幾好玩啊！聽唔到聲啊！好快喎，呢條速度睇下，有機會可能45喎，今次。你頭25米快啲，快啲！喺後面啦，睇下後勁得唔得？後勁不勁。21秒啫喎，21秒去25啊！你頭25米要跳，你有跳水啊！你游少咗成8米㗎。拉手跳水都 OK 㗎。係啊。隔離嗰個都追咗啦。隔離嗰個追到啦，快啲啦！應該唔使48喎。